10個10年。Sherman 啊，我哋今日嘅嘉賓咧係之前你喺家燕媽媽嗰度上堂嘅一個同學仔嚟嘅噃。冇錯啊，就係 Elkie 莊定欣。Hello， 大家好，我係 Elkie 莊定欣，歡迎你。好好奇你哋識唔識嘅你哋？我哋梗係識識嘅，即係同學仔嚟嘅。係但係你姐姐嚟嘅喎。 1歲即係係咯， 1歲，但係你我大佢哋1年同屆。但係佢年資係大過我嘅，其實。我去嗰邊學嘢先嘅。我哋會有個組合叫做 Honey Bees， 係啦。咁 Honey Bees 咧就有 Honey Bees 課程嘅。小童版嘅女團。係啊，我哋有出歌㗎。仲記得點唱啊？你有冇諗住跟我一齊？佢有舞不如你蹈嘅。唱兩句先啦。因為我簡單教你手部動作，係咪？係咯，Sherman 都可以一我幫你齊學拎住支㗎嘛。咪咯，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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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如摸頭 Your honey。哒哒哒哒哒哒。哇，都唔係好。唔簡單喎。咁Sherman 同埋 Elkie 會唔會有其他嘅交接？有冇一齊做過啲合作嘅活動啊？我哋有合作過，都係我哋公司嘅兒歌金曲頒獎典禮。我哋係一齊扮一個唔知60年代嘅打扮嚟嘅。啊，yeah yeah，係啊，有 Sabrina 添。係啊，即係宋婉穎。咁咁難忘，仲記唔記得隻舞點跳啊 Nobody 記得嘅。係咯 Nobody but you。係你都得 OK，啦，係咯。我想俾大家想要嘅畫面，大家先。呢首歌嘅 concept 又係咪你自己嘅咧？係因為個內容咧，其實係講希望大家可以放低過去嘅嘢，然之後向前行。舊年就發行咗自己嘅第一隻 mini album 啦，叫做 #EK。除咗唔同風格之外咧，我亦都想即係用唔同嘅語言去表達。咁所以咧呢一隻歌咧，《沒你在旁的後來》係我第一隻廣東話啦，佢亦都有普通話版本叫《沒有你的未來》。個詞係你揾咗你嘅小學同學去寫。冇錯，因為咧咁我自己寫歌我係寫旋律先嘅。係之後啦，咁我有一次翻嚟香港同啲小學同學聚會啦，同佢哋聚埋一齊，我就話我其實有一隻歌，我覺得頗適合廣東話，你哋幫我聽下啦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其中一個小學同學咧，亦都係幫我寫詞嘅呢一位咧，佢係一位大律師嚟嘅，佢寫嘅第一版亦都成為咗呢個最終版。但係你去咗韓國出道都一段時間啦，你嘅中文會唔會因為 keep 到係因為你有個朋友都係講中文比較多？其實我都幾好彩，就喺嗰邊咧，我好多朋友，大家可能最熟悉或者最知道同我最 friend 嘅就係子瑜啦、舒華啦。係啊，咁舒華咧就係因為係同我同一間公司嘅，咁佢入嚟做練習生嘅時候，佢嚟簽約嗰陣咧，應該話就特登叫我話：喂，你落一落嚟啦咁樣。咁啊叫我去同佢屋企人 say 個 hi。哦，咁佢講話叫佢哋可以唔使擔心咁樣。佢入咗嚟公司之後，因為一開始可能語言唔通啊，咁我就會成日都即係我冇嘢做，我都會走翻公司就去開佢練習室嘅門，盡量去幫佢，係啦。同埋咧，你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身份啦。你自己最中意邊一個身份多啲咧？其實我最中意我，即係自己，即係 like now。我做緊每一個領域嘅嘢嘅時候，嗰個我都係唔同發出唔同嘅光芒。咁所以咧，其實我每一刻都好中意。Elkie 除咗拍過《富貴門》之外啦，都有拍過《Call 36小時》。係嘅。咁佢今日咧就帶住呢首歌嚟，咁就將以下嘅時間交俾你啦。다음곡은저희둘이같이불러드릴겁니다좋아해주셨으면좋겠습니다